Hello， 大家好，今日同大家示範嘅影片咧係介紹有5個 function， 咁呢5個 function 咧都比較係新嘅。咁第一個咧就係 choose column 啦，第二個咧就係 choose row， 第三咧就係 web column， 第四咧就係 web rows， 而最後一個咧就相當之好用嘅就係 text speed。好啦，咁我哋先睇第一個先啦。第一個 function 咧就係 choose column。好啦，喺左手邊咧就係一個 data set 啦。咁呢個 data set 咧總共咧就有9個 column 啦。咁喺右手邊呢一度咧，我哋輸入一個 function 咧叫做 choose column 啦。choose column。咁第一個 argument 咧，佢就問你一個 array， 咁個 array 咧就係呢一邊啦，即係有個 data set。咁然之後 comma 之後咧，佢就問你一個 column number 啦。咁呢個 column number 嘅話咧，就相當之有彈性㗎。咁而家喺呢個 array 裏邊咧，就總共咧就有9個 column 啦。如果你俾1，跟住 comma 4，跟住再 comma 俾個6。咁嘅意思咧，即係話咧喺呢一個 array 裏邊咧，我哋揀選個 column 就係146。好啦，咁啊俾翻個 bracket 佢，然之後 hit 個 enter。好啦，咁你見到咧 extract 呢個 data 咧就根據佢哋所揀選啦，根據嗰個 array 啦，然之後揀選嗰個 column header 就係146。好啦，喺個 choose column 嗰度咧個彈性亦都相當之大嘅，或者撳一個 F2 啦。咁喺個 choose column 嘅 function 裏邊咧，我哋可以俾個負數噶，譬如喺個6後邊咧，我俾到個 comma， 然之後負1。負1嘅意思咧，即係話喺最右手邊數翻過嚟第一個，咁即係話咧就係 header 9啦。咁我哋 hit 個 return 啦。好啦，咁你見到咧負1嘅意思咧，即係話喺呢邊數過去右手邊第一個就係 header 9啦。好啦，我哋 F2 再 edit 啦。好啦，我哋喺負1前邊咧再俾多個負2啊，負2再 comma， 咁嘅意思咧就即係話咧 header 8都攞埋出嚟噶啦。咁呢個 choose column 咧，如果你個 data set 咧係好多個 column 嘅話咧，而你想 extract 一啲你需要嘅 column 出嚟咧，咁呢個 choose column 咧就相當之有用嘅。好啦，咁我哋睇第二個 function 咧 choose rows。好啦，喺第二個 function 咧 choose row 咧同 choose column 咧係一樣嘅做法，個意義咧就係由 column 轉做 rows 嘅啫。好啦，咁我哋喺度做啦，打個 choose rows。好啦，第一個 argument 咧，佢就問你個 array 啦，咁我哋揀選翻喺呢個資料範圍啦。好啦，然之後就 comma。咁今次咧，佢就唔係問你 column 啊，咁佢就問你 rows。譬如我哋淨係俾個1佢啊，咁佢咧就會 extract 第一個 row number 出嚟啦。好啦，我就係撳 F2。同樣咧，我喺度俾一個負1，咁即係話咧，佢喺底嗰度攞第一行出嚟。咁而家按呢個選擇嘅話咧，即係話喺呢個 array 裏邊攞頭一行同埋尾嘅一行。好啦，或者我再俾多行啊，喺呢個1嘅後邊咧，我哋再俾多個負2啊，同時咧俾翻個 comma。咁嘅意思咧，即係話咧係攞頭一行，同埋咧喺攞尾嗰2行。好啦，咁呢個咧就係 choose rows 嘅做法。咁當你個 data set 裏邊咧有好多個 row 嗰陣時咧，你又唔想睇晒咁多個 row 嗰陣時咧，你可以用呢個 choose row 去 extract 你需要嘅資料出嚟啦。好啦，咁我而家轉去睇第3個 function 啦。好啦，第3個 function 咧就叫做 web column。咁 web column 點樣去用嘅咧？咁而家喺 C column 呢度咧有一個人名嘅表啦。咁而家呢個資料咧就係一個 single column 啦。咁就有相當之多行數啦。咁我而家想將呢個 column 咧 wrap 咗有6個 row， 即係話分別6行去睇，咁啊容易啲去睇啦。咁我喺度做一個 web column 啦。咁個 column 嘅意思就係呢一個啦，我哋揀選呢一個。好啦，然之後俾個 comma 之後咧呢度有個 web count 嘅意思咧，即係話咧頭先我講過啦，我希望變成有6個 row。咁 web count 嘅意思咧，即係話我而家又需要幾多個 row。咁我俾個6落去啦。好啦，咁跟住咧呢度有個 option 叫做 pack with， 一陣間我先再解釋。好啦，咁我而家括翻去先，然之後俾個 enter。好啦，咁你見到咧1、2、3、4、5、6。好啦，咁呢個 web column 咧就係將呢個 column 咧就分別 wrap 咗6個 row， 咁睇起上嚟咧就比較容易啲啦。好啦，咁但係有2個問題啦。咁你見到第一個咧，佢空格嘅話咧，佢就變咗0嘅。咁而後邊呢度咧，去到最尾嗰度咧，因為有6行啊嘛，咁呢度咧變咗係冇資料。好啦，我翻嚟呢度，然之後我哋撳 F2。咁頭先我講過啦，喺呢個6嘅後邊嗰度咧，俾個 comma 之後咧，呢度咧有個 pack with 嘅。pack with 嘅意思咧，即係話咧，當有後邊有空格嗰陣時，我哋想表示啲咩咧？咁我哋當然係唔想有個 NA 喺度啦。咁我哋可以俾2個 dash 啦。
咁我哋 hit 個 return。好啦，咁你見到咧，原本係 NA 嗰度咧，已經係變咗兩個 dash 啦。咁睇起上嚟咧，即係話俾人聽咧，呢度已經係冇資料。好啦，去到最嬲尾呢度咧，咁我哋點解決呢兩個零咧？呢兩個零咧都有辦法解決㗎。咁第一，你可以咧就將呢度 delete 咗呢個 cell 啦。咁然之後咧 shift up 啦，咁呢度冇咗啦。咁但係呢個方法咧，如果係你有好多空白嗰陣時咧，就比較麻煩啦。咁你 undo 咗佢先。咁喺個 formula 度咧都有辦法解決嘅。如果你遇着呢個情況有好多空格嘅話，好啦，咁我哋喺度再 edit 佢啦。咁我哋喺呢個 away 嗰度咧，俾多個 function 去 filter。好啦，咁 filter 第一個 argument 咧就係 away 啦。咁 away 咧就係 C3 至到 C7 啦，一樣啦。好啦，喺個 away 之後咧，我哋再 comma。好啦 ，comma 之後咧，佢就 include 咩？咁我哋希望咧，嗰個 away 我哋再揀選呢一個。話俾佢聽，呢個 away 咧，我哋要一啲唔等於零嘅，唔等於零。然之後括翻去。好啦，咁我哋 hit 個 return。好啦，咁你見到咧，先前嘅零已經係冇咗啦。咁由於有位置嘅改變咧，最嬲尾呢度咧，呢個 dash 咧只係剩翻一個。咁我哋用咗個 web column 之後咧，咁你見到資料嘅排列咧，睇起上嚟咧就比較容易好多啦。好啦，咁我哋轉去睇第四個 function 啦，叫做 web rows。好啦，咁你見到咧，呢度有個 row 咧，呢個 row 咧就好長嘅，牽涉咗好多個 column。咁我目測咧就比較困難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希望將呢個資料咧再安排一下，我哋用一個 web rows。咁喺度咧打個 web rows。咁我哋將呢個 row wrap 咗佢，咁揀選啦。好啦，揀選咗呢個 row 之後咧，我哋喺度跟住俾個 comma。咁 comma 即係佢就問你一個 web count 啦。咁我哋希望咧將呢個 row 咁多個 column 嘅話咧，我哋想變成係6個 column。好啦，咁我哋括翻嘴，俾個 enter 啦。好啦，咁你見到咧，睇到呢度咧，咁先前呢個一個 row，咁我哋安排咗係6個 column。咁我目測咧就比較容易啲啦。好啦，咁同樣遇咗兩個問題啦。咁你見到有 NA 啦，同埋呢度有兩個零。好啦，咁我哋先解決咗個 NA 先。咁我哋去翻呢一度，喺上高呢度改佢啦。嗰個 paired with 咧，咁我哋咧用兩個 dash 啦，同樣係。好啦，咁 hit 個 return。好啦，咁你見到 NA 冇咗啦，用兩個 dash 代替咗啦。好啦，咁而家呢度有兩個零，咁點樣解決咧？同樣咧，我哋去翻呢一度，然之後改條 formula。我哋用個 filter 嘅方法，咁同樣啦 ，filter。咁咧 filter 咧就係同樣喺呢個 away 啦 ，B3 至到23，咁你 comma， 咁佢就問你啦 include， 咁我哋同樣喺度 highlight 翻呢個 away， 咁我哋話俾佢聽咧 filter 走嗰啲零嘅，即係不等於零啦。好啦，然之後括翻去，咁 hit 個 return。好啦，咁睇翻呢邊咧。好啦，咁而家你個 web row 咧，咁將呢行嘅資料咧變成6個 column， 咁我目測嘅方法咧就比較係方便咗好多啦。好啦，咁我哋轉去睇最後一個 function test speed。好啦，喺 test speed 嗰度咧，我預備咗兩個 example 嘅。好啦，咁先睇第一個 example 先啦。好啦，咁呢度嘅資料咧有兩個 column 啦，第一個 column 咧就係個人名，而第二個 column 咧就係一個 spot。咁呢個 spot 嘅資料咧就係一個 single cell 嚟嘅。咁喺裏邊咧有不同嘅 spot 嘅類型啦。咁我哋希望將呢個 spot 嗰個 content 咧，佢有不同嘅 spot 咧就分開去。好啦，咁我哋點去做咧？我哋喺度做個 test speed 啦。咁我哋揀選 test speed。好啦，第一個 argument 咧，佢就問你個 text， 咁個 text 咧就喺呢一度。好啦，咁跟住俾個 comma 啦。咁 comma 之後咧就一個叫做 column 嘅 delimiter。咁其餘後邊嗰啲選擇咧就係 option 嘅，咁即係話可以唔入嘅。好啦，咁而家呢個 column 嘅 delimiter 咧，我哋睇翻呢邊啦。咁你睇到咧，佢係用個 comma 嚟到分開每一種 spot 嘅。咁我哋俾個 delimiter 咧就係 comma 啦。咁我哋開個 double quotation mark，然之後咁話俾佢聽咧，嗰個 delimiter 咧就係 comma。好啦，咁我哋括翻去，然之後 close hit 個 return。咁你就可以分開5個啦。每一個 cell 咧就代表咗每一種嘅 spot 啦。咁但係你睇到咧，而家呢度咧有啲 white space 嘅，就等於呢度嘅 white space。好啦，咁而家呢個 white space 我哋點樣去解決咧？我哋只要喺前邊咧加個 trim。
我哋 F2啦，咁係喺前邊呢度加個 trim function， 咁然之後喺度括翻嚟。好啦 ，hit 個 return。好啦，咁你見到咧，先前嗰個空白嘅位置咧已經踢走咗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將佢 copy 落去啦。好啦，咁你下低你見到呢啲 content 咧有少少麻煩啦，佢唔係用 comma 嘅，有啲用咗 semicolon， 有啲用咗 slash。咁我哋點解決呢個問題咧？咁其實喺 text speed 嗰度咧，嗰個 delimiter 咧就好有彈性嘅。咁我哋去翻呢一度啦，俾個 F2。咁喺呢度個 delimiter 嗰度咧，我哋做啲手腳啦。咁咧，我哋喺度開個 curly bracket， 頭尾開個 curly bracket。好啦，之前第一個咧，我哋俾咗個 delimiter 咧就係 comma 啦。好啦，咁我而家咧第二個 delimiter 咧就見到個 semicolon 啦，同埋有個 slash 啦。咁下低咧都係 comma 同 semicolon。好啦，咁我哋即係話咧可以加個 slash 同埋一個 semicolon 啦。咁你 comma 跟住俾個 semicolon 啦。好啦，然之後再 comma， 然之後再 open quotation mark， 再俾個 slash 啦。好啦，咁而家睇到咧，我哋 input 咗3個 delimiter， 第一個咧就係 comma 啦，第二個咧就係 semicolon， 第三個咧就係一個 slash。好啦，或者我哋做多個 spare， 我哋俾多個 colon 去，俾多咗冇壞嘅。好啦，咁我 hit 個 return。好啦，然之後 copy 落去。好啦，咁你見到咧，亦都好整齊咧，將佢分開咗啦。好啦，咁頭先咧，我哋俾咗個 colon 嘅，咁我哋喺呢個 Ruby 前面咧改咗佢係 colon。呢個 semicolon 噶嘛，我哋俾係 colon， 咁 hit 個 return。好啦，咁你見到咧，佢同樣咧，亦都可以將佢分翻出嚟嘅，因為我哋條 formula 咧先前咧，亦都擺咗個 colon 落去嘅。咁你見到啦，呢個 colon 已經擺多咗落去，所以咧呢度改咗 colon 咧，佢亦都可以同我哋做到個 text speed 出嚟嘅。咁呢個咧就係嗰個 text speed 個彈性。好啦，或者我哋再睇下 text speed 第二個例子啊。好啦，而家我示範 text speed 第二個 example。好啦，咁你睇到呢一行嘅資料咧，係一啲分數嚟嘅。咁呢個分數咧就係打晒一行落去嘅。譬如一個 maths 有幾多分啦，英文有幾多分啦 ，general study 有幾多分。咁而家咧，我哋希望做一個少少分析咧，嗰個分析係點樣咧？咁我要求咧就係將呢一行嘅資料咧變成一個列表啦，然之後再計算佢個平均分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要求。咁最直接嘅方法咧就係重新打過啦。咁重新打過咧就係一個好唔 efficient 嘅方法啦，亦都好容易出錯。咁我哋點樣去做咧？我哋亦都可以用 text speed 呢個 function 咧，係做到呢個效果噶。好啦，或者撥開呢邊啦。咁我哋喺度做。咁我哋同樣咧 apply 一個 text speed。咁我哋揀選 text speed 啦。咁我哋個 text 咧同樣咧，我哋 highlight 咗呢一個 cell。好啦，咁跟住 comma。第一個佢就問嗰個 column 嗰個 delimiter。咁個 column 嘅 delimiter 咧，咁今次咧就係一個等於。咁即係話俾佢聽咧，喺等於之後咧，我哋 split 第二個 column。好啦，咁跟住我哋俾個 comma。咁 comma 之後咧，佢就問到個 row 嘅 delimiter 啦。好啦，咁今次咧呢個 row 嘅 delimiter 咧，我哋唔係 option 啦，我哋係需要擺落去嘅。咁你睇一睇啦，我哋希望佢 split 嗰個 row 嘅話咧，就係 comma。即係話80分之後咧，我哋希望去開一個新行。好啦，咁今次 row 嘅 delimiter 咧就係 comma 啦。即係話俾佢聽咧，有咗 comma 之後咧，就係 split 一個 row 出嚟。好啦，咁跟住咧，我哋括翻去 hit 個 return。好啦，咁你見到咧呢個雛形就出咗嚟啦。好啦，咁但係咧見到咧85呢度咧，佢係有個 space 喺度噶。咁我哋可以咧再改條 formula， 前邊咧同樣加多個 trim 落去喺呢度啦 ，trim。咁喺度括翻去。好啦，咁你見到咧呢度已經係 trim 咗啦，即係話好整齊啦。咁我哋俾個 alignment 佢啊。好啦，咁而家就 average 啊嘛，咁我哋俾個 average 啦。咁我哋打條 formula，average highlight 住佢啦，跟住 hit 個 return。好啦，咁你見到呢就計唔到啦。咁計唔到嘅原因咧，其實咧呢一行嘅 column 咧係一個 text 嚟噶。咁我哋點樣去做咧？我哋將呢條 formula 做少少 modification， 咁一個 F2喺呢一度咧，我哋再加多個 function 去 value。將呢個 C5 至到 C12咧，係變成一個 value， 咁咧佢就可以計算得到噶啦。好啦，咁你見到咧個結果就 71.5。好啦，咁我哋align翻去啦。好啦，咁你見到咧呢個 text speed 嘅 function 咧，我哋唔需要重新再打過啲資料咧，都可以做到我哋先前嗰個要求啦。
好啦，咁今次示範呢5個 new function 咧就到呢度啦。咁大家如果有咩問題嘅話咧，亦都歡迎留言喺個 YouTube channel 裏邊，大家交流一下啦。好啦，拜拜。